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nacell 全球首席 Christine。好多靚靚咧同我講想解決色素同埋斑點嘅問題嘅，咁喺呢度咧 Christine 強烈推介大家用我哋嘅維他命 C 精華，因為我哋嘅維他命 C 精華咧係超高濃度嘅，同埋建議大家咧之前一定要多噴我哋嘅太水，同埋用我哋嘅透明質酸咧，咁啊效果更好，避免出現咧因為佢高濃度啦就引起嘅熱嘅感覺嘅。OK， 咁好啦，今日就會做一個小小嘅實驗咧，話俾大家聽我哋嘅維 C 精華咧係幾咁勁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杯清水啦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會滴多少少我哋嘅碘酒啦落去咧，iodine落去啦，咁代表我哋皮膚入面嘅色素啦。咁我而家溝一溝勻俾佢，大家睇下係咪好深色啊？好多啡色，就好似我哋皮膚嘅色素咁啦。咁只要我哋咧用我哋嘅維 C 精華咧，其實落一滴落去。跟住我哋再攪一攪佢咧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即刻咧已經變成一個清水啦。OK， 頭先只係落咗一滴啫喎。如果我哋繼續有黑色素入喺入面嘅話咧，其實咧你繼續攪佢咧，佢都會係繼續變清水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維他命 C 精華係幾咁高濃度，幾咁正咧，完全可以解決你哋所有嘅色素同斑點問題嘅。我係 Ranacell 全球首席 Christine。